識丹我知道你咧已經咧喺度咧做咗成有30幾年生意㗎啦嚇，所以我哋想你同我哋分享下啦，你30幾年前嗰陣時啦，你係點樣開始個板麵嘅咧？做咩你會諗到做板麵唔做雲吞麵，唔做咖喱麵，就要做板麵咧？雲吞麵、咖喱麵嗰啲咩嗰啲普通個頭十分普通。我哋就轉一轉口去用自己做板麵。嗰個成板麵都係自己打粉嘅。之後咧，我哋覺得呢啲普通嘅辣椒好普通，冇特色，所以我太太研究就出咗呢個辣椒乾，呢個係我哋自己創嘅。咁樣你以前同埋你做乜會諗到喺個樹頭嗰度做嘅？嗰時候冇位嘛，細當做事先咯。你自己係邊度人嚟嘅？吉隆坡人嚟嘅。龍溪。龍溪。達正板衣嗰邊。我喺度住咗幾十年啦。所以你就同你太太就嚟到呢度就開咗個檔仔，就做你嘅呢個板麵啦，用麵粉嚟做嘅啫。嗰陣時你開始嗰陣時，淨係有乜嘢板麵咧？煮水同埋乾撈。淨係煮水。淨係煮水。諗到做乾撈，因為有啲顧客咧係要求係乾撈啊，做乾撈出嚟咯，做乾撈都諗到好耐啊。因為你普通你做乾撈嘅話就唔好食喎，所以我哋要加啲嘢落去。邊個諗出嚟嘅？你或者你老婆？兩公婆做啦。我自己我唔夠冇咩啊。嗰個辣椒係即係可以咁講，你兩公婆創出嚟嘅辣椒嚟嘅。咁樣你又會諗到辣椒，又唔諗到第二樣嘢嘅。因為我哋呢度嘅人咧中意食辣椒嘛，你做大樣嘢做大樣醬料就十分普通，係咪？好似你而家你睇嗰啲麵檔嗰啲用嗰啲咩蠔油味嗰啲侵嗰啲十分普通㗎，所以我哋要出一個特別啲嘅。就係呢個啦。咁你以前喺你個板麵檔叫咩名啊？以前嗰度冇名嘅，冇名㗎。嚟到呢度先諗到去自撐所以我就用個肥仔嘅名，我仔嘅名，佢係勁用咩勁。就叫佢你用你個仔嘅名嚟做呢個啦。咁嗰陣時做乜嘢？你響嗰個大魚頭搬過嚟呢個鋪頭啊？係啊。做乜嘢？嗰度唔夠地方喎。我幫呢度呢個業主咧又啱啱空咗個鋪，你就走去揾我，佢講租俾我，叫我過嚟睇，我睇咗，我認為都係啱做緊可以做，就喺呢度租咗人哋做啦。就做到依家啦。做到而家喺呢度都24年咗。呢度24年，嗰度十幾年啦。10幾年啊！我85年起手做。85年起家啦，可以講係咪？係。而家啦，到今時今日，你有幾多個咁樣嘅鋪頭咗？呢個邊板麵鋪頭？已經1、2、3、4、5間啦。有5間咗。你開始我知道係你哋開始先嘅，你一開始之後就好多跟住做落，係咪？係啦，嗰啲跟風跟風。我哋同人好奇怪嘅，你好食嘅時候又黐你側邊，又跟你嘅嘢，所以跟風而家馬來西亞周圍都有。啲客仔食到佢講，真係有多少唔同。係多少唔同？我就唔知道點樣唔同啊！辣椒或者個麵，麵又唔同跟麵我哋自己做㗎嘛，佢哋嘅麵咧係過百嘅，爭啲嘅。所以而家啦，你搬咗嚟呢度啦，你最好賣嘅係乜嘢？板麵啦。煮水或者人哋
比較你度就會食你個辣椒板麵咧？ 8-90%先係食乾撈。哦，8-90%先食乾撈。日本人、韓國人、吉靈人，什麼都係食乾撈多。食乾撈，佢哋個個一定放多辣椒落去啦。OK， 嗰個係你最好賣㗎啦，我可以講你嘅辣椒板麵係最好賣㗎啦，係咪先？所以你就已經響度成話，你響個鋪頭都20幾年啦，咁24年啦，咁你就慢慢開好多分行咗，文山好似我都有幾間啊，3、4分行5間啦，開幾間？份間遠啦，嗰間咧就我仔做，大仔做。阿堅堅唔係大仔。已經係細仔，細仔嚟嘅 ，OK。So 辦得年代一間，仲有落釘一間，嗰啲係 food court 入邊啊，落釘，跟住呢個係頭開咗絲牙味，絲牙味係啦 ，Rain Free Rain 啊，就係 Rain Free Rain 嗰個就係我哋嘅。巴比卡做咗10幾年啦，巴比卡啦所以加埋一個5間所以每一間最好賣得係你嘅辣椒板麵係啦，相信係。多數食辣椒板麵啊，都係食辣椒板麵啊。差唔多係招牌㗎嘛。咁樣你點睇咧？即係咁講，而家你有5間，你會覺得多幾年你會開仲多？暫時冇諗到咁多，做唔嚟喎，暫時係做。咁板麵係有得做，係啊，你睇我而家都80歲㗎啦，都唔做得咗幾多年啦，冇人跟得到喎。咁即係講打麵啊、辣椒啊，我啲仔都未識喎。全部係你做？全部我呢度做啦。你呢度做咯，我哋做。呢度係我哋叫做好似 central kitchen 咁樣啦，係咪？所以嗰啲麵嗰啲全部都係你自己，呢個係你自己創出嚟嘅。自己創出嚟。你嘅辣椒都係你自己創出嚟嘅。唔係講響邊度買麵翻嚟跟住自己煮唔係嘅。唔係，一排咧，早舊年咧，個麵粉缺貨嘅時候，我就諗到去。同嗰啲麵廠過啊，用咗一日唔得唔要，佢哋嘅麵啦同我哋嘅麵唔同，我真係要自己做。自己做好食啲。當然啦，你有冇食過啊？我20幾歲就嚟食啦，你做咩我會知大薯你食咗我嘅麵同中年嘅板麵有咩唔同咗？有彈口啲。彈口啲除咗彈口啲咁你講啊，仲有啲咩嘢？你覺得你同埋第啲唔同嘅？麵最重要啦，硬啦，彈牙啲啊。其他嗰啲配料啊，啱啱夾得到。而家都好多人跟我哋好多人講。咁你係變咗係你係創出嚟㗎嘛？係啦，你係創者嚟㗎嘛？乜嘢都有㗎。雲吞麵初創嘅時候一間啊，初創好多人跟風，而家周圍都有。係啦，不過板麵就冇雲吞麵即係講咁多啦，唔係講四周圍都揾到，尤其是辣椒板麵咯。咁樣或者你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以前咧應該係辛苦過嘅，做呢盤生意嗰陣時，啱唔啱先？以前呢個係辛苦，一手一腳做，辣椒就自己煮，麵就自己打。冇工人冇工人。冇工人，搬咗嚟呢度先請到工人打。咁呢一年咧就俾嗰啲伙計煮辣椒啦。唔係我諗到唔掂喎，係啊，我唔喐唔煮得嘅時候邊個做啊？所以而家我訓練咗一個伙計煮辣椒。叻跟咗你好多10年。伙計做咗幾年啦，呢啲伙計有合同啊嘛，合同夠咗我哋翻嘅。咁樣係啦，即係講都辛苦過咯。跟住就咁樣你就
即係講唔介意我問你今年幾多歲啊80，你80歲啊？ 80歲，哇！唔做得㗎啦。我可以咁講啊你 OK 啊， 80歲咯，咁樣。㗎啦，咁樣你都好有我哋講要俾錢啊！我俾錢。係啊，我哋趕時間。等下先。OK，收女嘅。好收咧，幾收女。